冇咁凍啦，今日而家應該10度。我哋又去餵雞雞啦。見到前面有間屋仔呢，就係屋企啲雞雞同埋鴨住嘅地方。今日呢就遲咗啲咗食早餐，因為呢本身我就6點鐘起咗身嘅，不過呢唔知點解賴床賴到9點先起身喎，所以佢哋都遲咗食早餐。而家就做我平時做嘅嘢啦，一開始餵咗佢哋啲水先，我一定要鎖住佢哋喺入邊，然後等我餵完嘢先開門，因為呢呢個污糟。因為如果我唔鎖住佢哋開，就一度餵一度開門嘅話，唔係開咗門先餵佢哋的話，其實都仲係好污糟，唔知應該會有毛嘅。唉，輸手啦！好臭啊！你覺得？好多雞，好多鴨，陣間再介紹佢哋叫咩名呢？然後呢，我就會餵咗佢哋食鴨仔嗰啲食物先。我屋企啲雞好蠢嘅，佢會食埋啲鴨嘅食物，所以呢，我都會撈啲雞糧係落去，雞嗰啲食物落去，咁佢就可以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然後呢，就真係餵雞嗰啲啦。搞掂，然後又喺度開門嘅神聖時候，好晒。好，介紹下我哋屋企嘅呢隻雞就係叫做 Cooper， 黑色嗰隻就係叫 Cooper 啦。白色呢隻呢，因為佢係我哋嘅公主，所以佢叫做 Prince Leia。嗱呢隻呢，好嘈嘅呢隻，喂，係叫麥樂雞，其實唔係，佢英文名叫 Nugget， 但係我幫佢叫，我叫佢做麥樂雞啫，就係呢隻啦。有啲毛有少少白色，但係有少少啡色，然後呢一隻呢，係咁不停猛食，有深色啲嘅呢，就叫做 Hello， 佢叫做 Bird-brain 雀仔佬。然後嗰度有兩隻鴨仔，啡色嗰隻鴨仔就叫做 Marsha， 白色嗰隻鴨仔呢，就叫做 Mama， 啡色嗰隻男仔嚟嘅。白色嗰隻呢就女仔嚟，因為啡色嗰隻呢唔識呱呱呱呱呱呱咁叫，所以呢好似嗌到好似青蛙咁樣，呱呱呱咁樣叫啦，所以佢係男仔。而家開我每一日好中意做嘅活動就係睇下有冇雞蛋。哇呼！有兩隻蛋啊！好暖啊，啱啱生嘅。然後呢度好多事，不過我係唔會理嘅。呢隻呢望鏡頭啦，就係你啦，成日走佬嗰隻啊！琴日都走佬，然後白色嗰隻都係成日走佬㗎。好啦，就係咁多，然後就好興奮嘅拎翻兩隻蛋返屋企食啦。呢個任務又完成咗，睇下屋企附近係咁嘅。哇！你睇一個好似城堡咁，得2個人住嘅啫，冇啦。跟住然後後邊一笪就係森林，係啦，尖叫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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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尖叫，尖叫 ，come back。拜啦。
啦，快啦，快啦！